Hello，大家好，又係我 T Chan 同大家講述新嘅話嘅 One Piece。咁呢次想同大家講嘅就係第1180話新嘅話標題魔氣。咁相信而家去到最終章啦，應該就係講緊伊姆新登場呢個 boss 級人物呢，估計就係會係最終 boss 嘅。咁所以將會有好多史詩級嘅劇透嚇，或者新嘅劇情啦，或者係一啲史詩級嘅戰力升級係啦。咁啊，包括我哋會見識到呢個伊姆驚人戰力啦。因為之前只不過係以伊姆佢附身喺意識附身喺其他人嘅身上係啊，咁佢真身咧係冇出現過嘅。咁而家咧就係似乎就係伊姆嘅真身咧就係降臨，上一話就降臨咗喺阿爾巴夫啦。咁但係咧佢降臨咗之後咧就係似乎係口吐鮮血，然後就進行一個變身嘅。呢個變身就係就至於係背後原理就不得而知啦。咁就係暫時都未知道佢未變身之前會係咩樣嘅。咁而家見到就係我哋會見到伊姆佢變身之後嘅影子啊，而且佢變身嘅效果咧就係等同我哋路飛呢個覺醒五檔嘅形態啊，即係卡尼卡形態係一樣嘅。咁咪即係算係某種果實能力啊，類似尼卡果實嘅咁伊姆就係係啦，就係佢會上一話出現嘅時候咧，都係有尼卡佢嗰個解放之鼓出現嘅嗰個音效啦，即係有 BGM 嘅，但係佢 BGM 就略為有啲唔同。咁我哋可以視為係同一個等級嘅嘢。咁我哋直接就去睇發生咩事啦。咁一開始就係讀者要求嘅扉頁啦。咁我哋見到喬巴啊、貝加龐克啊，咁都冇乜特別嘅。咁你就直接就去睇一開始咧就係我哋嘅伊姆佢呢個着住個斗篷去樣啦，咁佢係啦，完全係Luna 族月之族嘅嗰個白色頭髮啦，深褐色嘅皮膚，但係佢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佢應該係有一個巨人咁嘅身形嘅，或者係遠古巨人咁嘅身形啦。我哋之後會再去見到更加多嘅嘢嘅，而且佢除咗呢個深褐色嘅肌膚之外咧，我哋見到佢嘅皮膚上邊係有斑點嘅，白色嘅斑點就係類似即係呢個 Marvel 宇宙入邊嗰個黑豹個反派咧，咁佢就會有一點點嘅即係胸口啊、心口啊、手臂啊，都係出現咗一個好規則嘅一點點啦。佢就係有少少係佢係嗰個上身就赤裸嘅，上身赤裸啦，個眼睛就會係好似呢個Naruto 入邊嘅輪迴眼咁樣嘅。咁係啦，咁上身赤裸啦，下身就會有少少和風嘅。和風即係我知嘅和風就係呢個 One Piece 入邊和之國嗰個和風，係咪應該咁講咧？暫時就咁樣講啦。而且就有幾個玉佩嘅，
首先呢個有個腰帶啦，個腰帶就係呢度圓形腰帶，咁呢度都係一點點點點咁樣嘅，係啦。呢個佢腰帶嗰啲點咧，嗰啲斑紋嗰啲點咧，其實係同佢皮膚入邊嘅點係一樣嘅。咁啊，去完腰帶之後啦，就係條褲啦，條褲都幾有特色嘅，係啦。咁而且咧就係有一個圍繞住佢嘅一團應該叫做魔氣嘅嘢啦。咁當然就佢有標誌性嘅箭嘴尾巴。咁啊喺佢嗰團圍繞住佢嘅魔氣咧，就係有3個骷髏。呢3個骷髏幾特別嘅，咁可能之後就可能你當算係一個伏筆啦。3個骷髏咧，都係有種地獄惡魔嘅骷髏咁嘅感覺嘅，係啦。另外佢就有一把類似戟嘅嘢，定係唔知乜嘢啦，長槍定唔知乜嘢啦。個造型係比較特別嘅，好似關刀，但係又唔似關刀啊。然後咧，佢就係頭上邊咧就有個魔環嘅，係應該用魔氣組成嘅魔環。呢個魔氣組成嘅魔環咧，係有圍繞住咧係一個個眼睛咁嘅樣嘅。呢個眼睛咧係同佢即係佢自己嘅眼咧係一樣，好似輪迴眼咁樣嘅。咁係非常特別嘅。咁未計佢嘅斗篷係有啲咩特別意思啦。咁而且佢腳踏住咧係一堆地獄焰火。好啦，咁一出場我哋見到佢咁多造型嘅上邊嘅雕琢之後咧，其實都係我哋見到都係第一個版啦。我哋先至可以睇到佢第一個對白啦，就話國家嘅王係邊個？咁佢係問邊個咧？咁我唔知啦，但係佢想知道國家邊個係最強，或者佢真正嘅王係邊個啦。咁由東尼同埋貝洛基咧，就見到呢個咁嘅人咧出現咧，就相當之驚訝嘅。呢到底係咩人啊？呢個國家根本冇王，係啦。咁佢離遠咧就見到咧，個荊棘男就係俾個女巨人就喺度拿捏緊啦。咁我好快咧就閃身過去荊棘男嗰度啦，嘣嘣！咁啊即刻咧就瞬間咧就傷，就係佢係完全係好有 cost 時間 effectively 啦，佢係好趕時間嘅。咁佢斬晒咧嗰個女巨人嘅手指，係啊。咁好彩咧，女巨人咧，只不過係用佢2個食指同埋拇指咧去拿捏住呢個索馬茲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受傷咧就係呢4隻手指嘅，咁啊好慘啦！呢個女巨人，咁我哋見到佢2隻手嘅手指咧，係啦，其中呢2隻最重要嘅手指就瞬間就俾伊姆斬咗落嚟啦。咁因為斬咗嗰4隻手指啦，咁啊索馬茲就即刻自由啦。咁啊大家咧終於反應啦，佢嘅速度瞬身嘅速度實在太快啦。咁啊大家都反應唔到，咁啊叫葛爾茲嘅手指即刻飆血啦。咁啊哇！我哋可以講咧，其實咧佢係喺一班巨人嘅佢未去到巨人咁嘅身形嘅，咁但係咧佢係比一般嘅人應該再大少少嘅，係啦。原來佢未去到巨人咁嘅身形嘅，咁啊大概有1/3去到1/4嘅身高啦，其實都好大噶啦已經，咁樣啦。係真係遠高於普通人嘅。
咁喺呢個時候咧，唯一一個起反應嘅咧，就係我哋嘅索隆啦。你索隆就帶住佢披肩啦，就用二刀流就準備去迎擊佢。咁啊，佢嘅高度咧就係應該係有索隆嘅大概1倍到3倍到啦，2倍啊。咁佢見到佢頭身周嘅魔氣咧喺度縈繞住，咁而咧佢都覺得安全嘅。點解？因為咧個心臟佢就攞得返啊！係啦，咁啊佢就索隆就喺度諗：你係咪神之騎士團嘅乜嘢人啊？反正就肯定係敵人啦，錯唔到啦。咁啊，我哋嗰個海爾丁就諗住衝動咁樣去攻擊呢個衝動咁去攻擊咧呢個伊姆嘅。咁但係伊姆咧就可以迅殺佢嘅。咁所以就係啦，我哋仲未摸清敵人嘅來路，唔好着急。係啦，咁咪有人踢開咗佢啦，而踢開咗佢咧就係斯坦森。好彩斯坦森咧就踢開咗佢嘅，係啦。咁啊，所以迎上佢嗰一刀，迎上咗呢個伊姆嘅一刀。如果唔係咧，斯坦森都我哋海爾丁都直接係一朝歸世。遠離嗰個家伙。對唔住，斯坦森係我錯，到底係咩人啊？好啦，咁咧，但係我哋嘅索隆咧係冇氣餒嘅，佢直接咧就奮起直追，用佢最強嘅招數炎黃三刀龍煉獄，亦即係對當初係成名一戰咧對國王嗰一戰使出嘅絕招。係啦，喺伊姆咧，喺伊姆。而家呢個係刻畫戰鬥啦，係啦，佢係好趕時間啦，佢直接咧就去下一站噶啦。咁啊，我哋索隆咧就想追上去咧，去盡量咧去造成一個有效嘅攻擊嘅。咁佢就用上炎黃三刀流啦，咁但係咧就俾伊姆嘅尾巴擋咗啦，鬼斬，嘣嘣。俾個伊姆嘅尾巴擋咗，咁咪即刻咧反手一下咧呢個魔氣，魔氣用一下蓮花指咁去攻擊佢。咁雖然咧我哋索隆就應該用刀咁樣去擋兩把刀擋咗佢，但係好似依然都係有啲受到傷害。當呢個伊姆咧見到我哋嘅呢個喬巴嘅時候咧，佢係似乎察覺到一啲嘢嘅，咁但係佢就即刻佢實應該太趕時間啦，因為下一刻咧緊接住就係我哋嘅斯坦海爾丁啊，就去盡量去挽留佢啦，亦都係一記魔氣出咗去嘅。咁唔同嘅就係咧，我哋見到魔氣出去嘅一瞬間咧，係有一個係啦，係似乎有生命嘅呢個魔氣啊，係有生命力嘅魔氣嘅。咁我哋之後呢個會係個伏筆啦，之後章節就會更加多去透露關於呢個魔氣嘅背後運作嘅力量同埋個後果。咁但係好肯定咧，海爾丁佢受到呢一擊咧係好大嘅傷害嚟嘅，係啦，直接就大自然咁樣瞓低啦。嗰個魔焰係咩情況咧？係啦，咁喺呢個時候啦，咁我哋呢個伊姆咧就自由淡定啦，佢用隻手咧單手去搓出佢嘅一個圓環出嚟嘅，呢個魔氣圓環咧就係可以賦予俾佢嘅同伴，係啦，咁啊亦即係相當之頹廢，而家相當之頹廢嘅索馬茲嘅。咁當呢個索馬茲咧去接收到
呢個魔氣之後咧，佢即刻咧就 buff up 咗啦，係啦，即刻咧就好似撒亞人咁 buff up 咗，好 high 咁樣啦。講緊的索馬茲冇時間磨蹭啦，遵命如大。好啦，咁啊兩個人咧就即刻咧就係趕路啦。咁佢一離開嘅時候咧，所有嗰啲建築物嘅一啲魔化反應咧就消失咗啦。索隆先進屋躺下，大家先將傷員同埋暈倒嘅孩子都搬入嚟啦。咁你呢個阿魯魯見到呢一幕咧，就係其實有一個係啦，係有一個沉思喺度嘅，即係啦個腦海入邊就有啲點點點啦。咁佢可能係知道一啲從歷史上邊知道一啲秘辛啦。咁喺佢趕路喺呢個伊姆趕路嘅時候咧，我亦都見到咧，佢係有一個黑刺嘅形態，係啦，係可以直接飛行嘅，係啦，直接飛行嘅，咁我可以咁樣趕路啦。咁當然佢頭上嘅魔氣依然喺度嘅。咁我可以斷定咧，因為佢嘅黑刺形態咧係，我哋可以斷定佢係一個最純種嘅 Luna 族人。阿爾巴夫全員注意啊！某個比神之騎士團仲要厲害嘅人上到啦，提高警惕。哇！係啲乜嘢要嚟啦？仲未結束啊！武器唔好離手，火災同埋塌房可都不管咯，係啦。好啦，咁啊佢就伊姆咧就飛到去嗰個冰塊啦，係啦，即係君子嘅冰塊咧。咁佢沉思咗一陣喎，但係佢都照使出佢嘅魔氣咧。佢係用佢碌嘢咧去產出嘅魔氣咧去射出去嘅。嗱，佢咪有碌棍嘅，咁佢用碌棍咧射個魔氣入去打擊嗰個冰塊嘅，咁啊造成個大爆炸。咁啊，之前就話呢個冰封咧係淨係得隻松鼠可以解除到嘅，而家就我哋拭目以待啦。咁啊，然後我哋喺呢個陽界升降梯嘅架巴嗰度咧，係啦，咁佢又感受到咧，佢感受到而家呢個阿爾巴夫入邊嘅呢股霸氣咧，係佢連神之谷嘅時候都冇感受過嘅。咁即係佢而家伊姆喺呢個阿爾巴夫展示出嚟嘅力量咧，係我哋暫時所有正式登場個人物咧，都係更加強嘅。咁啊，當然唔計喬伊波伊啦 Joy Boy， 咁因為佢未正式登場嘅。即係佢絕對係強過洛克斯啊，種種登場過人物啦。咁然後我哋去到呢個海象學校啦，海象學校嘅火就繼續燒嘅，但係問題咧，書咧就似乎係俾我哋嘅貓頭鷹去保護緊嘅。咁似乎呢個貓頭鷹都有個伏筆嚟嘅，咁似乎佢有可能係一個夠長嘅人啦，咁可能個神秘嘅人物嚟嘅。咁啊，我哋路飛就係好搏命咁食嘢啦。即係而家係最強三人組咧。洛基啊、路飛啊，同埋呢個松鼠咧，都喺度食嘢嘅。似乎呢個松鼠咧係乜都食得嘅，佢係雜食性嘅。
咁三個最強嘅人物咧都喺度食嘢啦。咁洛基都感受到啦，我都係咁認為，好燙啊咁樣。咁啊，松鼠都係松鼠咁樣發聲嘅。咁我哋嘅娜美咧就係去到娜美咧就去到嗰個娜美就去揾到烏蘇普同埋呢個布洛克啊、布蘭克啦。咁啊，佢哋就去問發生咩事嘅，即係而家有娜美啦，有陷平啦，有瞓低咗嘅布洛克同埋布蘭克同埋即係骷髏頭啦，同埋烏蘇普，仲有我哋嘅山治嘅。我哋娜美有疑問啦，而我哋呢度嘅重火火都察覺係好不妙嘅情況。目標唔通就係冇錯啦，佢哋都已經估到咧個目標咧就係佢哋喺度拿捏緊嘅嗰個麒麟性嘅。咁麒麟性知道咧佢哋嘅大佬出現咧，現身嚟到救場咧，咁佢係好高興嘅。御大多謝你嘅魔氣啊！喂，你係邊個啊？山治嗰個家伙好危險啊！哇，佢真係好趕時間喎。咁啊，我哋嘅呢個麒麟性咧係即刻咧就接收到呢股魔氣嘅。咁而伊姆咧就係喺呢幾個草帽一伙嘅係啦出現咗啦，喺面前出現咗啦，好強大嘅呢個魔氣啦，強大嘅魔氣啦。咁啊，佢周身咧依然係有個好令人壓抑嘅呢個魔氣圍繞住佢嘅嗰個山治，真係哇好危險啊！但係山治一啲都唔驚啊！邊個叫你擅自放咗佢係啦？咁山治咧就直接攻擊佢，嘣嘣嘣嘣！哇！似乎咧呢個伊姆嘅腿上功夫咧係比山治更加強勁嘅。山治軍好啦，哇！我哋見到咧，當呢個伊姆咧，佢係喺度進行反擊嘅時候啦，佢頭上邊嗰股魔氣嘅眼睛咧，係啦，係望住山治嘅。咁即係咧，佢個眼睛咧，其實係有啲近似那烏陀入邊輪迴眼嘅嗰個共享視力嘅效果。咁當然咧，山治都係有受到呢一下咩啊？呢下魔氣嘅洗禮啦。哇！呢股黑色火焰係咩回事呢？喂，你嚟阿爾巴夫做乜嘢啊？冇喺度尋找14年前殺害冇嘅僕人啦。哈拉爾德嘅兇手，哈拉爾德先至唔係你嘅僕人啊！佢係我父親，係阿爾巴夫之王。另外你要揾嘅人就係我啦。原來係咁。如果魚唔存在，本可以避免一切苦難。咁我就喺呢個世上，就係阿爾巴夫。你同我記住啊，呢個蠢貨。好啦，咁啊一開始咧伊姆嘅頭號目標咧，就係想直接 K.O. 咗洛基嘅，係啦。
而洛基咧係比佢大無數倍啦，係嘛？咁咧佢就拎住佢嘅呢個雷神錘。係啦，咁啊，似乎姨母咧就係要去對佢去做一啲唔係咁好嘅嘢啦。即係佢揾到佢目標人物咧，就似乎係想去直接解決佢嘅。咁我哋睇下洛基會唔會俾佢解決到啦？好，咁啊呢一話就講到咁多啦，多謝大家收聽，拜拜。